一直都戴住手套。嗱，大堂呢一度 lift 度，好似完全唔介意俾 CCTV 影到。公司大門密碼鎖有幾多人知啊？除咗我哋公司員工之外，仲有幾個清潔工，合計24個人知道。有冇聽到啲咩聲？有啲奇怪嘅係，阿劉總播嗰啲音樂咧，同之前嗰啲有唔同咯。係啊，之前都冇聽過㗎。乜佢翻嚟做嘢習慣聽音樂啊？一時時啦，不過咧就唔會好似今晚咁大聲咯。係。掩蓋槍聲，一定係滅聲裝置，音樂冇可能完全冚過啲槍聲。好耐冇遇過啲咁專業嘅對手。劉太，兩位劉生，你哋係咪已經確認咗受害人就係劉洪先生？嗱，我哋想盡快揾到兇手，希望你哋可以提供資料俾我哋協助調查。我都希望你哋警方可以盡快拉到殺我先生嘅兇手。想請問，據你哋所知，劉生有冇同人結怨？冇。咁公司最近有冇業務糾紛啊？冇，我哋平時合作開都係啲熟客，大家唔會有矛盾嘅喎。明白。劉太，你同劉生感情有冇出現問題？會唔會有第三者？我同我先生感情一直都好好㗎。爹哋每日嘅 schedule 都好有規律，冇可能出邊有女人。點解劉生經常會咁夜返公司？有咩人會知道琴晚佢喺嗰個時段會喺公司呢？我哋尋晚食晚飯嗰陣，佢話要返公司同美國嗰邊嘅同事開會啊。係咁，嗰邊啲同事同呢邊啲同事有冇聯絡㗎？有，我哋呢邊有周經理啦，投資部嘅梁生同投資部嘅其他同事。有咩人會知道劉生 office 嘅密碼？除咗我哋知，仲有 Jenny， 爹哋嘅秘書都知嘅。唔好意思啊。喂，你到咗啊？咁嚴重，仲衝鋒槍？好專業，只係職業殺手，仲係女人嚟。點知係女人咧？目前睇到個身形係，根據揾到彈頭嘅分析，暫時懷疑係 MP5 衝鋒槍。近距離射殺死者，一共開咗16槍，大部分子彈都穿透身體。死亡時間應該1點半左右，同發現屍體嘅時間好接近，證實係當場死亡。咁而家查到啲咩？喺劉洪翻嚟嘅時候，有清潔工見到佢，但係當時咩異樣都冇。睇過劉洪 office 大門密碼所有記錄同埋 CCTV， 確認佢喺凌晨1點10分翻到嚟公司，疑兇咧就早過佢20分鐘到，匿埋喺呢一度等佢翻嚟落手。過嚟，你哋同阿 Sir 講下暫時睇到嘅彈道分析。兇手喺度開槍，死者本來應該坐喺度，但中槍嘅話喺呢個位置。兇手係驚打爛玻璃驚動大廈嘅保安，所以佢選擇喺呢個位置開槍。識得咁精準控制現場，我有理由懷疑佢係職業殺手。用衝鋒槍咁重本，追查軍火來源啦。Yes sir。阿頭，阿 Sir， 阿頭啊 ，check 到疑兇坐嗰架係 call 車嚟㗎，司機話車咗佢海裕豪庭。嗱，而家唔知道佢手頭上仲有冇其他重型武器，小心小心小心，1萬個小心。Yes sir。阿袁司機咧就住喺10樓 C 座嘅，大概個鐘頭之前啦，我就啱啱食完宵夜，就見到佢翻嚟。冇幾耐，大概唔夠2個鐘，佢又出咗去。阿頭，你睇下，見到車牌，就係呢架車車走佢。跟下架車去邊？佢幾多個人喺度？佢自己一個人喺度住。咁平時多唔多人出入？除咗網購送貨同埋送外賣啲人，真係冇乜見有人揾嚴小姐喎。佢喺度住咗幾耐？好多年啦，我嚟嗰陣佢已經喺度啦。我知嘅至少有5年。
而家冚橫頭落晒 order，冇當值嘅人全部都要翻去蒲頭交代行續，即係你同我而家都要翻差館。同佢講我同你行山咪得咯。你肯定你喺銀行冇露出馬㗎。OK， 我上網睇到銀行條 CCTV 片，先知原來你右手都識揸槍。差館槍譜入邊寫我係左優，重我唔會覺得係同一個人做嘅。而家最大問題係馮偉濤老婆，佢一定要死。其實我日日都有去探佢，佢啲多進展都冇。醫生都話佢成為植物人嘅機會好大，佢醒唔翻。你都講過啦，越做得多嘢就越容易俾人拉到嘛。佢點咗我相啊！佢一醒我着草着唔切㗎。啊！你醫院日日見佢，幫我懟冧佢啊！你上次攞鞋俾人見到個樣，你根本就係想冧咗佢。你覺得我係通緝犯啊？無時冇得戴住口罩啊！總之我同你講，佢醒咗要死，唔醒都要死，有咩分別啊？夜叉佢尋日搵我，問你老豆條數點啊？你咪搞我老豆啊！咁你就搞馮偉濤老婆啊？你搞馮偉濤老婆啊？乜都燒晒，剩翻隻鞋。不過應該 check 到個 size 嘅。搜證啊，縮窄範圍，等燒車時間出咗之後，淨係查燒車之後翻環頭報道嘅伙計，要埋 DNA 樣本。知唔知啊？點解有呢張相嘅？人皮面具嚟噶，呢條友心思好細密，連我哋警隊查案嘅習慣都知，冇可能係伙計嚟嘅。醫院同埋診所都冇槍傷者求診，即係話呢條友仔一係就瓜咗，一係就着咗甲，唔出奇。既然佢咁夠薑搶警槍，我懷疑佢着嗰件甲都係我哋警方嘅裝備。而家查緊，我哋有冇唔見咗避彈衣？send 咗過嚟啦。喺2個月前有衝鋒車唔見咗避彈衣，最後就唔知道點解唔見咗，而當時當值嘅就係呢幾個人。有大日安，大日安，本來我已經排除咗佢喺嫌疑名單之外，因為馮偉濤出事之前，我見佢坐車返警署防範，我甚至可以做佢不在場嘅證人。但係找換店單嘢，無論身高、右手揸槍都完全吻合，都唔係冇可疑。喂，如果3單嘢係同一個人做，如果唔係同一個人做咧，我意思係可能係幾個人。喂，如果幾個人都係伙計，咁就大劑啦。叫科技組同事幫下手，分析下呢2個人嘅身形係咪同一個人。收到。
我要去馮偉濤屋企。係咪呢件衫啊？唔該，伯母。係呢件啊？唔怪得我哋一直都揾唔到呢個章啦，原來係單車隊制服，根本出邊冇得買嘅。係咪揾到兇手啦？就快噶啦，伯母。佢點咗我上嘅，佢一醒，我着草都着唔切啊！你喺醫院日日見佢，幫我懟冧佢啊！總之我同你講，佢醒咗要死，唔醒都要死，有咩分別啊？戴日安，又嚟探馮太啊？係啊 ，Ben Sir。聽護士講，你每日都嚟探佢嘅喎，你都幾有佢心。偉濤啊，搞成咁，阿嫂啊變咗孤兒寡婦，我想嚟睇下有咩可以幫到手。乜醫生冇同你講，馮太醒翻嘅機會好渺茫咩？你日日咁嚟探佢，你幫人都幫得幾徹底啊 Ben Sir， 你想講咩？試下隻鞋。馮太係因為呢隻鞋出事，殺馮偉濤嘅兇手亦都係着呢對鞋。你唔啱着，即係唔關你事。咁梗係唔關我事啦。試下呢件單。唔係咁着，反轉嚟。你認唔認得呢件衫啊？梗係認得啦，單車服啊嘛。你有幾多件啊？你唔答我唔緊要，手令好快會到。一兩個月前，你突然碌白晒所有信用卡，仲問幾間銀行申請佢貸款，你一直都冇還錢，但係喺上個禮拜突然開始有錢還，而咁啱你還錢日期就係發生打劫找換店解款之後，你還債嘅錢打劫翻嚟㗎。哦，咁我有過大海賭錢嘅習慣嘅，啲錢贏翻嚟㗎。馮偉濤出事之前一日，你同樣係接到噪音投訴上樓嘅，但係你冇事喎，因為嗰個兇手係同你合謀㗎嘛，係咪？我啊，你要做咩啊？電台 call 我咪上嚟咯。第二日，你查我身份證，因為你仲未見到有伙計接到我打，你驚又係自己接，所以你借我過橋拖延時間，係咪啊？我都唔知你講乜。我睇科技組分析有結論咯喎。哇！打劫找換店同埋銀行真係唔係同一個人嚟嘅喎。關我咩事咧？我知馮偉濤唔係你殺，喐馮太亦都唔係你。嗱，如果你而家認咗佢咧，唔係好大罪嘅啫。但係你個同黨唔同嘅，佢有老謀兩件。你知佢心狠手辣㗎啦，佢知你而家出咗事，你估佢會唔會放過你？我而家出咗啲咩事咧？
如果佢係自己伙計，點會收唔到風？我哋同你傾咗偈啊！如果你肯同我哋合作，實把最多係幾年。喂，而家有伙計被殺啊！自己人殺自己人，警隊會追你一世。我就肯定你同呢單案有關，你呢世都唔會有好日子過。Ben Sir，夠料佢咪拉我咯。喂，你喺邊啊？我喺橋都等咗你好耐咯。頭先我喺醫院見到重案帶你走喎。佢哋揾我協助調查，咁大家都係耍嗰兩套拳，我點會俾佢哋拋土啊？有冇俾佢哋見到你想殺馮偉滔老婆啊？有嘅話我仲出到嚟咩？仲夠膽揾你咩？你究竟喺邊啊？佢冇問你啲咩？佢哋嗌我試嗰對27號半嘅波鞋，咁我着唔落咯，佢哋咪放我走咯。你有冇提過我嘅名？咁梗係冇啦。我啱啱買咗生果探細伯，佢幾好胃口喎。重案會放你出嚟，冇手你交我冇停離職，都話冇咯，冇人跟你，你當我傻仔咩？喂，你而家究竟喺邊啊？你問我咁多嘢，你真係唔信我啫。風頭火勢，唔需要見面啦。OK，咁你跟住打算點啊？打劫投注站界本車，然之後着草。你搞到咁大鑊，你得翻2飛啫。所以要補翻啲子彈咯。今次等你行孖飛嘅時候，一次過立晒你同伙計嘅子彈。你而家玩到咁大咁複雜，係咪應該出嚟同我坐低詳細咁慢慢傾下咧？傾咩啊？從來都係我 plan 你 follow 噶啦。再揾你。喂，喂。喂，杜海斌，之後周有和再打俾你，佢講乜嘢你都應承佢。知道。之前收集伙計嘅 DNA 鑑證報告已經出咗嚟，周有和嘅 DNA 同馮偉滔被殺現場揾到口罩嘅 DNA 係一致。咁都拉佢唔到，佢已經再冇喺屋企出入，佢告咗假，環頭 call 極佢都唔覆。我相信佢知道咗 DNA 結果，佢係冇得走嘅。聰明仔嚟嘅，係佢心思實密，左右手槍法都咁好。如果唔係行錯路，佢應該會係一個好好嘅差人。出入境記錄啊？暫時都冇出入境記錄。條友仔好自負，講得出做得到。我相信佢喺度 plan 緊下一個大茶飯。佢有冇揾大日安啊？冇，因為大日安話周有和每次都喺最後關頭先揾佢。嗱，照道理佢唔會再用投訴噪音嗰條橋噶啦。你覺得佢會用咩橋啊？嚟緊大日安會行19 bit。睇翻條 bit 嘅路線，最容易落手嘅地方應該係愛禮街嗰條行人隧道。但呢條隧道附近好空曠，冇可能擺到飛虎隊嘅狙擊手喺度。風啊，去前面垃圾站。Yes sir。入去查下啲垃圾啊！
點啊？你係咪落咗啲嘢落啲湯嗰度啊？咪就係你平時好中意食嗰啲咯。一陣間等你寶貝女翻嚟，你咪可以同佢恩愛恩愛咯。Hugo 已經話咗嗰啲嘢係佢噶啦嘛，你立亂俾啲藥我食，你知唔知如果有咩副作用？我係人嚟噶，你係咪有病啊？我而家幫緊你咋，一陣間佢翻到嚟，你咪可以同佢搞嘢咯，唔好咩？都話咗冇咯，你做咩亂咁諗嘢啫？你咪唔識得聽人話嘅啫。你自己搞埋啲乸仔嘢就好啦，你仲要你仔幫你頂罪嘅，你知唔知醜噶你？佢冇病冇痛，水西要食呢啲藥吓？等係你自己想搞個女嘅時候啊，你自己食噶啦。黐線噶，黐線噶你，行開啊！我唔想同你講啊，走開啊！阿頭，我呢度。阿頭，你呢度啊？終於唔使再諗，聽日應該點算啊？點啊？興洽洽啊？等你個女翻嚟，你咪可以同佢搞天光咯。點辦啊？打我！吓！打我！成頭家都係靠我噶吓！你仲要搞你咁嘅衰嘢？你知唔知醜啊你？搞我搵食得行遠啲啊你！你走你咁中意講嘢嘛？講嘢啊！你不斷講人鬧啊！話就俾你鬧，幾又俾你鬧，你究竟想唔點啊？係咪我哋成家人嘅生活都俾你摧毀晒？你先至安樂，係咪先至安樂？你先講嘢啊！做咩唔講嘢啊？鬼子，醫生啊，喂，講啲啊，鬼子。我點做都唔夠啊！反正你想要嘅，我都達唔到。Ben Sir，阿頭，咩情況？男性死者30出頭，係個的士司機經過發現嘅。救護到咗嘅時候，已經證實當場死亡。阿頭，死者係馬少東。佢身上有多處刀傷，法醫初步判斷死亡時間有4小時，死因係失血過多。呢個位都唔係咁容易發現㗎，一個的士司機懶得去公廁，行入呢度諗住解決，所以就發現死者。手機仲未揾到，但喺佢身上咧揾到幾包懷疑嘅毒品，似係可樂。附近嘅 CCTV 做咗嘢未？公子峰同埋靚爆鏡執緊，
牌附近嘅車攞晒啲車鏡翻去。收到。 Sir，郭德宣，啱啱送嚟你嗰邊嗰個死者咧，麻煩你幫我做咗先，唔好等聽日啊，因為我要盡快知道死亡時間同埋個死因。係現場嗰個 MO 係講咗4個鐘頭失血過多而死。我點都要等你睇下有咩發現先至靠得住㗎，我哋先知點樣做嘢啊嘛。唔該晒，盡快啊！阿頭啊，我哋見到馬小東遇襲之前坐嗰個的士，佢經過我哋差館門口，佢慢過車，跟住又駛翻走喎。阿頭，我都揾到刀手坐嗰架白色私家車，喺做嘢之前係一直吊住馬小東尾。有車牌就即刻聯絡佢坐嗰架的士嘅司機，同埋刀手架車嘅車主。我已經聯絡咗，仲未有回覆。阿頭啊，佢會唔會係想嚟揾你啊？呢單嘢你唔使再跟，重案一 Peter 跟。咩意思啊？唔識聽中文啊 ？I'm not asking. This is an order. 跟入嚟。黐 Q 線。班長，點解要俾重案一跟啊？我同班大哥食緊宵夜都撲翻，就係要制止你，唔俾你跟落去。早排小東先嚟揾我，依家就死喺隔離街啊！可能同我個妹單案有關，我跟翻有咩問題啊？咪就係因為同你個妹有關啦。你只可以協助調查，唔係負責調查。搞清楚你自己嘅身份同埋位置。我個身份係重案組沙展，我負責呢單 case， 我係一個警察。你知道自己係個警察就好啦。你應該知道自己有乜嘢可以做，有乜嘢唔應該做。我頂你個肺啊！啱同佢傾過偈，佢哋揾到個的士司機啦，查到馬少東尋晚嚟我哋環頭之前呢，由大埔一個吸場出發嘅，驗到佢係冇吸毒嘅，喺佢身上揾到個毒品，懷疑係做毒品速遞收到訂單送外賣，所以有理由懷疑可能係因為毒品交易出咗問題，最終斷。開車！開車啊！唔係我有咩做得唔啱啊嘛？你冇錯，我知你頭先諗緊乜嘢。人哋啱啱先唔見咗個女，你都有翻少少同理心啊！你唔好好似審犯咁先得㗎。如果我有個女，仲要咁細個俾人綁架，我第一時間就會 care 佢個安全。呢個係態度嘅問題。OK， 但係如果佢真係 care 自己嘅小朋友，點解會對小朋友嘅情況一啲都唔關心？唉，10月懷胎，有邊個父母唔愛錫自己啲仔女啊？你都要理解下佢哋嘅心情先得㗎。我冇話唔理解，只不過呢一單 case 仲有好多嘢未搞清楚。如果要幫人，都要了解清楚先得㗎。我只係覺得，從父母嘅角度去諗，喺咁嘅情況底下，以為俾咗錢啲綁匪就可以救翻個女，
點知個女幾日都冇消息，咁佢哋除咗報警，冇其他嘢可以做到嘅。快啲啦！條絲巾唔係我㗎，我想問下邊個啊？係咪個姣婆 Ivy 啊？啊？係佢嘅，你使乜咁緊張啫？佢嚟過，但唔係一個人嚟啊嘛，一班人嚟玩咯。成班 friend 啊？邊班 friend 啊？我打個電話問下好冇啊？使唔使咁啊你？平時你叫我喺屋企服侍你啊，用你條佬一個袋係咪即刻叫我買翻補翻啊？我冇同你計啦。喂，冇唔亨通你養得起我咩？你同人有埋個女啦，而家我幫佢養便宜女啊？好，如果你應承我，以後得我一個，我即刻俾翻個女佢啊！喂呀，唔好咁認真啦，你做人。我唔啱咯，我唔啱，我唔啱咯，我唔啱咯，我唔啱咯。你講得啱啊嘛，你睇下我自己都養唔到啦，點養你同埋你個女啫？又計我話咧，最好你就養埋我。咁啊真係爽啊！喂呀，個女喊啊！做咩？唔亨通最錫個女。到底？如果個女俾人綁咗，佢一定俾贖金。問佢攞幾百，一定冇問題。你認真㗎？你話咧？阿頭啊，如果綁匪係熟人嘅話，會唔會已經撕咗票啊？我覺得佢哋唔會咁諗。李素貞幫綁匪做咗拼圖啦，女嘅年約30去到35歲，身高係163去到165度；男嘅年約38去到40，身高係170去到175。另外鑑證喺 BB 車同埋綁匪留低嘅字條上邊咧，只係揾到吳亨通同埋李素貞嘅指紋，相信綁匪當時係戴住手套做嘢。睇咗 CCTV 未啊 ？check 咗啦，冇料到。案發地點係 CCTV 盲區，周圍冇住宅大廈，附近只係得一個公園，同一個球場，附近一帶人流唔多，車都好少經過。仲睇緊 CCTV 同埋車 cam， 暫時冇發現，只係見到李素貞喺案發前3日咧，就每日推住架 BB 車帶個女出街。係咪同一時間？唔係，都係唔同地方，去公園散步、超市買餸、商場買下嘢或者攞快遞咁咯。有冇去過案發現場附近？案發前3日見到佢去最近案發地點嘅位置，就係呢一度。綁匪 account 有冇料到啊？佢個 account 咧就 email 登記嘅，揾唔到電話號碼，所以跟唔到。李素貞咧自己就有2個 social media account， 一個就係接化妝 job， 另一個就 post 個女啲嘢嘅。最後一次 post 相咧就係案發前1日。綁匪覆過信息未？我哋喺李素貞個電話度安裝咗監控，但係綁匪到依家都未回覆過。你睇下，都唔知佢哋搞乜。唉，都已經24個鐘頭，又應承咗俾贖金，綁匪都冇消息，會唔會已經知道咗報咗警？向安迪已經全部招晒。Yes！ 今次大家做得非常好，辛苦晒，特別係肺炎，而家已經唔肺啦。阿永 ，well done。Thank you, sir。今晚我請大家食飯。多謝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今晚唔得啊。咁掃興嘅啫。你死啊！阿頭請你食飯，你唔去。你咩事咁忙啊？你唔可以改期嘅咩？唉，我1個星期冇見我男朋友炸晒型噶啦。你有男朋友？點解我唔可以有男朋友啊？咁得意，收得咁埋。好啦，我哋為咗就阿 wing 改期。我明白你。嗌外賣。我電話呢位。
單 case 都完咗啦，網上啲人仲咁白。喂，唔係啊，你估下亨嫂咧會唔會原諒佢接受埋個 BB 咧？呢個亨哥又係啊，佢都當我差啊！呢 case 見唔少噶啦，累己累人。唉，呢個亨哥咧出軌係唔啱，條路係嗰個李素貞自己揀嘅，都唔可以怪晒個亨哥嘅。嗯，做咩？唔知係咪對得個 mon 太耐啦？喂，聽日同你去睇醫生。唔使咯，我後日都去產檢，到時同醫生講咯。講樣嘢你知，原來嗰個肺炎啊有男朋友嘅。你講阿 wing 啊？佢點解唔可以有男朋友啊？佢唔中意男人㗎？冇嘢。喂，你係邊個？你點樣入嚟㗎？你依家諗住銷毀罪證，太遲。你遮出去！我叫保安㗎。因為你，我哋有6個隊員死咗，你預咗有今日。放低！你係咪要錢啊？我9萬度有啊。錢？錢對你嚟講真係咁重要啊？你為咗錢可以出賣你出生入死嘅同時，錢我喺另外一個9萬都有啊，我攞俾你好唔好啊？幫我即刻 check 個車牌 ，uniform 4 726，係急要唔該。Ben Sir 見到疑兇離開，上咗架車，有車牌，已經跟緊。係你？翻嚟啊！你點解釋？咩事？點解你今日3槍會打中個紅心？你點知？
大家都想跟你學嘢啫。我睇咗你今日嗰個射擊成績啦，我以為你有2槍 miss 咗，但係點知喺個紅心點嗰度，我發現有3個彈窿。我撞彩嘅啫，又唔見我撞。重案3，識唔識？有個伙計，我啱啱先見過，喺平安村俾人搶咗支槍，而家中槍昏迷。時候幾慘啊！借咩啊？唔該，Ben Sir，點解呢度？樓上中槍嗰個伙計係我拍檔，我可唔可以上去？你唔係當更，唔上得去。咁我有咩可以幫到手啊？你個拍檔喺醫院搶救緊，你去睇佢。Sir，咩料啊？有住客聽到槍聲就報警，我哋嚟到現場就見到個伙計瞓咗喺度，完全冇知覺，身中多槍，支槍都唔見埋。佢上嚟係做噪音投訴。冇錯，我係頭先爆門，單位冇人，已經聯絡咗個戶主，全屋企人都翻晒工。喺呢個時間根本上就唔會有人喺屋企。唔該晒，師兄。好，你哋周圍睇下，有人嘅單位都同佢哋攞份口供。Yes sir。聽個師兄咁講，個兇徒只係一心想攞支槍走啊！呢個似唔似嚇人？佢胸部同腹部各中1槍，最後頭部個槍先係致命傷，要做埋解剖先可以俾到 report 你。麻煩你盡快攞到粒彈頭出嚟，我要俾鑑證做嘢。好嘅，冇問題。仲咁後生，得個26歲，唔應該咁快走啊！馮太，我係重案組沙展杜海斌。醫生話我老公送嚟嘅時候已經冇咗心跳。你哋發現佢嘅時候，佢講咗啲乜嘢？啲夥計發現佢嘅時候，佢已經不省人事。我個女得2歲，你點可以咁對個女？我以後點算？佢贊成我去考差嘅。鑑證證實，殺馮偉滔嗰3粒子彈呢，都係嚟自佢自己支槍。現場係冇 CCTV 嘅，問過晒現場所有單位住客，冇人目擊到案發前發生過咩事，淨係好似有人話聽到喺槍響之前有打鬥聲。被投訴去坐嘅單位冇人，投訴人電話係太空卡，冇人聽。前一日差唔多同一時間都有類似嘅事件發生。我懷疑兇手係踩線，所以我更加有理由懷疑兇手唔係針對人，目的係要搶伙計支槍。呢單嘢幾多個人做嘅？暫時未有結論。喺現場揾到一個懷疑係兇手嘅口罩，上面有馮偉滔嘅血跡同埋另外一個人嘅 DNA， 仲有一個懷疑係兇手留低嘅鞋印。我哋嘅槍袋咧係有防搶槍設計，一般普通人係搶唔到支槍，兇手可以順利搶槍，然後再開3槍射殺馮偉滔。所以我懷疑兇手係好熟悉警務工作同埋裝備。咁奇怪，搶槍1支警槍得6飛子彈，佢嘥3飛走去殺我哋伙計，殺人滅口啊！所以我懷疑兇手係現職或者離職嘅伙計，馮偉滔會認得佢嘅樣，所以要滅口。嗱，而家兇徒搶咗支槍，應該就係諗住做單大嘢。佢仲有3飛子彈，執生，仲有好大機會牽涉到自己有在內，
所以呢單 case 嘅一切資料同埋行動絕對要保密，知唔知道？ Yes, sir.